好啊，早晨啊，又係我 Miss 撈撈啊，今日咧2026年嘅1月17號啊，我哋嚟到肇慶嘅50咧，嗰個車店嗰度咧就係去到睇車啊，一齊睇下，因為我要買車啦。星光560啦，1月15號先上市噶，睇下有咩好嘢先吓。咁咧肇慶嗰啲人咧，我哋嗰啲全部都係講廣東話啊，咁啊比較方便咯。前排咧可以調節嘅座椅高低咯，咁咧就係得一個位啫，兩個係哦，只有主駕可以調節高低，因為佢駕駛啊嘛，副駕都唔得嘅。咁咧就係佢呢個比較簡單啦。咁佢前面咧就係有個 mon 啦，咁然之後咧就係側邊有個 mon 啦。咁好多車咧原來前邊咧就係冇 mon 就用。我朋友話係 HUD 嘅系統咧，就係靚車咧，就喺個玻璃屏幕喺擋風玻璃前面咧就有個顯示咯。咁我呢度有個屏幕咧就係即係實體啲嘅，咁我可以睇到啊嗰個操運咗125公里，順電咧就係500公里。哦，咁啊拆運都125公里噶啦，咁就係9萬蚊嘅車價拆運大概吓，咁咧仲有 credit card 咧，咁啊嗰啲上牌嗰啲嘢我就唔知幾多錢啦吓，加埋埋，咁就係呢架係 SUV 嚟噶，都好大架噶。咁呢度咧就係有佢嗰啲嘅標價咯吓，咁啊今日我哋第一次嚟睇車，所以咧就係即係慢慢去到搞啦啲嘢吓。有啲咩嘢慢慢就發掘同大家講啦。咁咧就我中意佢咧就係呢度有個行李架啦，後邊咧就可以平排咧放晒落嚟啦，咁樣樣。咁佢咧都嗰個所有呢度後邊啲座椅咧就可以平排放㗎，然之後呢度下邊咧就都有啲空間咧，我嚟裝嘢咁樣樣咯。咁就呢個車佢會唔會有電門㗎？可以嘅，可以加嘅。哦，哇，好重，加裝電門就2000蚊，係咯。咁咧就係比較有電門就比較方便啲咯。後排咧嗰個嘅即係leg room 咧都好寬敞噶，你睇下一個拳頭，2個、3個都唔止，成隻腳咁樣可以伸埋去，我隻腳伸埋去都未掂到前面嗰個座椅嗰個即係底部添啊！我就係咁樣樣咯，我老公就係可以伸埋去咯，幾舒服啊！後邊呢度係可以瞓覺咁啊，亦都可以呢度有後排都有風嘅出口咯，冷氣出口咯。喂，咁佢就最好冇天窗，我唔中意天窗，天窗好熱噶。咁佢嗰個 headroom 咧都好高咯吓，咁就係同我香港揸嗰架車差唔多，headroom 都好高咯，好舒服噶。佢嗰啲即係車評人咧，佢講咧呢啲車咧，佢就係話佢咧就冇內置嗰個嘅地圖嘅，咁咧佢就將你嘅手機咧就飛落去，咁咧反而咧就再個地圖再新啲咯，因為你內置嘅地圖咧未 update 噶嘛，咁咧就係耐咗之後冇 update 噶嘛，佢唔會同你 update，但係咧你就用自己嘅手機咧就係去到升落去咧，咁咧就一定係最 update 噶啦，咁樣咁咯，咁變咗就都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工程師諗到嘅一個設計咯。另外啦，有啲車咧，佢咧就係冇前面呢個 mon 嘅，咁咧就有啲嘢咧就要射落去打側眼咧，咁樣樣去到即係射啲眼咁樣望下咧個地圖啊，點樣揸車啊，你嘅車行出啊，速度幾多啊，各樣嘢咧冇得去到睇就，如果有啲靚車就 HUD 嗰啲喺投射落去玻璃度咯，但係呢架就好實際啦，就有個細嘅 mon 仔啦，就係啦喺前面睇啦咁樣。啦，呢個叉電位啦吓，咁咧就係嗰啲嘅飲品位啦，一啲 storage 啦少少吓，咁咧就係然之後下邊咧就係有個中空位俾你擺嗰啲嘅手袋啊，背囊啊咁樣樣咯。到前邊嗰個座椅嗰度嗰個嘅 compartment 啦，咁啊擺嘢啦少少啦吓。咁佢就得4個airbag 咯，咁佢嗰個就係比較少啲咯。我朋友話起碼都要9個先夠安全喎。銷售咧就係示範嗰個後座點樣攤平咧，咁啊好容易嘅啫。咁咧係啦。咁就可以平晒啦，係手動嘅咁樣樣咯，咁就可以攤平一邊啦。另外咧就3個人坐咁亦都得嘅，咁樣然之後擺嘢啊，咁或者咧係4個人坐，然之後攤平一邊
就係擺嘢咁樣樣，有啲長嗰啲即係你買啲嘢長嗰啲家私啊，咁你都可以擺落去咯，或者擺架單車啊，咁都冇問題嘅。頭先我哋啱啱試完呢架車啊，星光560嘅插運試車版啊，個新體驗啊，好開心啊！